醫生與笑匠兩個截然唔同嘅身份，加上佢哋嘅成長經歷，又會令到佢哋對生同埋死有啲咩啟發呢？三位講者將會從4個層面，一層一層、一步一步咁樣拆解死亡，由死亡嘅定義、接觸死亡嘅經歷，如何看待死亡，再討論點樣為死亡作好準備。事不宜遲，我哋以最熱烈嘅掌聲歡迎 Philip、Michael 同埋 Tony。大家好，再一次歡迎大家嚟到呢個醫生與笑匠談生死嘅座談會。我係 Tony Mok 莫樹錦。其實咧，我今日有啲緊張嘅。點解咧？因為我過往做節目咧，多數同3個靚女嘅。咁但係今日同2個年紀稍大嘅靚仔，咁都有啲唔習慣。不過既然談到死亡咧，佢嘅年紀咧就比較適合啲嘅。嗱，少少 housekeeping 啊，第一就唔該大家熄咗你嘅電話，咁我哋可以安靜咁樣做呢個死亡嘅討論。第二方面咧，我好希望呢個係一個 interactive 互動性嘅討論，唔係淨係單喺我問佢答。如果大家喺途中我哋發問嘅問題之中，你有意見或者你有問題嘅，你可以去到兩邊嘅麥克風，企喺呢度耐心等待，我會盡量俾機會你去發表。不過發表嘅時候咧，記住唔好太長，1分鐘留下。如果唔係咧，我就冇時間聽 Michael 講説話噶啦。好，我哋開始呢個節目啦。咁咧，第一個咧就係先問候大家，大家食咗飯未啊？未食飯嘅舉手，哇，都好多喎。好，再問大家，大家死咗未啊？未死嘅舉手。喂，前面好似一兩句冇舉手嘅，點解？遲啲燒柱香俾你啊，唔使擔心啊。OK， 好，我先問啊 Michael 第一個問題，點解中國人咁畏忌死亡嘅討論咧？問候人食飯就得，問人死咗嘅咧就好少會咁樣講嘅。你覺得原因何在？Michael，大家都知道生死好難講噶啦，其實咁啊，我想俾人答呢個題目之前咧，因為你俾我啲題目咧，好似係棟篤笑咁嘅題目嚟。咁我都自話 friend 嘛，大佬。咁你再俾人棟篤笑之前咧，我想講幾個開場白先，你請坐好唔好？好。需要1分鐘，因為呢1分鐘我講完之後咧，就代表晒所有我對生死嘅心聲噶啦。咁一陣間所有嘅發展咧，無論講棟篤笑或者唔棟篤笑咧，都係 based on 一陣間我講呢一個我自己對生死嘅睇法嘅啫。不如我講咗幾句先好唔好？我由細至大咧都好憂慮一個問題嘅，我唔係好快樂嘅人嚟嘅，其實就因為我答唔出3個題目，就係究竟我喺邊度嚟嘅咧，同埋嚟地球啊有咩意思嘅咧，同埋死咗之後去邊度咧，冇答案嘅。咁我就認為咧，咁重要嘅3個題目都冇答案嘅時候，人類有乜可能會快樂咧？其實梗係茫然嘅，唔使講嘅喎。咁我諗咗好耐之後，諗通咗件嘢，得2種人嘅呢個世界，一個諗掂咗，一個就諗唔掂嘅。諗掂咗嗰班人係咩人嚟嘅咧？就係佢相信宗教嘅。一旦你相信宗教，你認為有一個上帝嘅時候咧，咁就咩都解決晒啦，就冇問題啦。因為上帝做你出嚟嘅，你嚟地球嘅原因係因為你要準備上天堂。死咗之後去邊度就唔使講啦，去 everlasting paradise。哇！一旦你信咗上帝之後咧，一切解決，一切問題都冇，唔需要再問生死，嘥氣。佔幾多人到咧？佔1半到啦。在座我諗有1半人係信嘅。咁剩翻嗰唔信嗰班人啊，點樣算咧？尤其是邊一班會唔信咧？就係我哋讀醫生嘅，讀醫學嘅，因為尤其是我哋受過科學訓練同埋科學思想嘅人咧，我哋得一個方法去尋求真理嘅啫，就係科學方法，就要求證嘅，
要有證據要證明呢199%都唔得。無論點樣，我哋都冇辦法用科學方法去證明上帝嘅存在嘅。我哋又冇辦法去相信我哋唔可以證明嘅嘢嘅噃。哦，咁啊大鑊啦！喺邊度嚟咧？有咩意思咧？將來去邊度咧？咁我哋剩翻一半人就茫然噶啦，係咪？嗱，我試試嘅，大家屬於信咗宗教，認為完全冇茫然嘅，請拍拍手。啊，都好多啊！好似我咁，都係茫然緊嘅，唔知點算嘅。請拍拍手。啊，尤其是你哋，因為受過科學訓練都冇得傾嘅呢個，你夾硬想呃自己都唔得。嗱，咁我彈一彈過去 Philip 啦，你係信宗教，又係信科學，呢條路點樣睇咧？俾多分鐘得唔得？我俾多分鐘，唔好意思，我以為你搞掂添。我未，我未完啊！我講完之後就講晒啦，其實。剩翻嘅仲篤笑嘅咋。咁我覺得慘啦，咁點算咧？咁啊，一路諗緊呢個問題咧，直至到拍咗破地獄之後咧，啊，我開始有辦法解決呢個問題喎，就係你唔知咗喺邊度嚟有咩價值，同埋將來去邊度啫，呢個唔緊要噶，呢個唔係最重要，還點落車噶嘛，死梗噶。或者冇意思，死咗之後完全冇嘢嘅，都唔緊要嘅。你最緊要就係咁短暫嘅人生啊，雖然就過客，但係個沿途風景最緊要啫嘛。咁你咪每一擘大隻眼，咁短暫嘅人生，你欣賞每一秒鐘、每一分鐘、每一日嘅沿途風景，包括真係嘅風景及你心愛嘅人，加埋都唔夠10個8個。咁你淨係珍惜咁嘅日子，過得快樂，咁就夠啦，已經都。呢個就係意義啦嘛，使乜諗咁多嘢啫？咦，咁沿途風景先係最緊要喎，唔使諗咁多嘢嘅喎。咁諗通咗呢樣嘢之後，我發覺又唔咁就唔使宗教咯喎，唔使宗教都得喎。啊，呢個好開心。好啦，咁我今日咧問我就認為咧，其實有冇來生有乜意義都唔重要，最緊要係沿途風景同埋你自己心愛嘅人嘅啫。其實嚇，咁呢個係最重要嘅。我都好贊成，我嘅風景係相當重要。我哋俾啲鼓掌啊 ，Michael。好，俾個機會 Philip 啦。科學同宗教中間對死亡嘅點樣睇法？其實咧，我諗咧係幾難嘅，因為咧好似好對沖嘅科學同埋呢個宗教。因為宗教就係你信不能問，但係科學我哋要求證，所以其實咧係好對沖嘅一啲概念嚟嘅。咁我自己點解會會信咧？我覺得其實好似阿 Michael 咁樣講，其實沿途風景係重要，但係咧其實咧雖然我哋係知道會有機會死亡，同埋咧每一個人都係平等機會，係同一時間咧我哋不能選擇。即係如果講呢個沿途咧唔係自助遊嚟嘅嚇，唔係你可以計劃咧幾時去邊度，亦都唔係計劃咧幾時可以落車，冇人可以計劃嘅。咁所以咧喺嗰個 point 咧，其實我係會信咧宗教。即係宗教咧，俾我哋信心，亦都好似 Michael 講啦。講完之後咧，就唔使講啦，就可以咧集中翻沿途風景。其實冇對沖嘅喎嚇。當我哋人生咧，可能集中喺翻沿途風景裏邊咧，面對嘅一切咧，可能甚至乎明天已經死亡咧，我哋都會有信心繼續前進。呢個就係我嘅概念咯。好嗱，如果大家對呢方面有意見咧，可以行去咪高峰嗰度啊。但依家我就問多條問題先。未知生焉知死？論語即係話阿僆仔，你都唔知生存係咩，講咩死啫？你有嘢答，好，你講，繼續。因為我未答你頭先嗰個棟篤笑嘅題目。哦，好，你有嘢答。你問點解中國人咁畏忌講死亡？係咯？點解唔會問你幾時死啊嘛？你話係咪？係。因為我睇過你啲題目嚟噶嘛。我今發咗皮俾你先啦，Sir。咁我覺得咧，原來我先開始諗到，原來我哋中國人對死咧係唔係最重要嘅。點解我死？所以唔會問人哋，梗係你死咗飯未啊？咁啊嚇，你嚇。但係唔會問你幾時死咁啊？唔會嘅，因為原來唔係最重要。咁啊，中國人係咩最重要咧？就係食飯。所以見到就問死咗飯未啊？咁就點解我第一套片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可能好後生你哋啊，叫做雙星報喜嘅鬼馬雙星嘅時候咧，阿 Sam 唱嗰隻為兩餐乜都肯制啊，前世。係為兩餐乜都肯制嘅喎，我哋為兩餐嘅啫喎，
唔係為理想乜都肯借前世，唔係為咗錢乜都肯借前世，唔係為咗快樂乜都肯借前世，係為咗兩餐乜都肯借前世。呢個大晒嘅呢個，就係香港人。第二先至到錢，好奇怪噶快樂，我哋唔識嘅中國人，好似唔重要啊。因為你諗下過年啊，尤其是過年我哋嘅恭喜發財咁，好奇怪嘅嘢嚟嘅喎，恭喜發財。人哋全世界都係 Happy New Year 快樂新年噶嘛，Merry Christmas，Merry 啊，因為無端端過年嘅鬼，你見到個西人嚟嘅喎，Hope you get rich 咩？Hope you get rich 咁呢啲莫名其妙，即點解會咁嘅啫？就我哋都好似啊，梗係發財最緊要。原來發財都係第二啫，係食飯係第一，咁先至到其他嘅理想。咁當然而家聰明咗啦，而家大家。各位同學，而家呢個時代咧就唔同咗咧，就係原來我這一生不羈放縱愛自由啦。而家咧就愛自由啦，而家自由就大晒。咁後話呢個唔講字啦。但係原則上喺傳統我哋嘅中國歷史裏邊咧，食飯可能係因為我哋中國人窮得太耐啦，幾百年以來都係黃土地，都係捱都冇飯食嘅。最緊要食嘢先得，我諗就係呢個。100%同意，我哋好快脆，我哋就去食飯㗎啦嚇。OK， 喂嗱，咁啊講翻啦，死亡。到底幾時開始咧？係你有病嗰刻開始啊，定臨終喺 dying bed 上高先開始啊？定因為一出世就開始咧？聽下醫學意見先。死亡幾時開始？其實咧，我諗大家亦都唔會希望或者思考究竟死亡係幾時開始嘅，因為咧從來咧大家都係希望講生存，點樣能夠繼續我哋嘅生命。但係咧可以咁講咧，就係其實我哋一出世已經注定喺度死亡噶啦。咁但係咧調翻轉就係，如果我哋成日都諗住，喂我聽日就唔知死唔死咧，其實乜都唔使做喎嚇。因為點解咧？你淨係諗住，喂我個 consequence 係會死嘅喎。咁點樣咧？咁你冇辦法有計劃喎，可能冇明天噶嘛。咁點計劃咧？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其實我都有即係有啲領悟，就係可能聽過 Steve Jobs 嘅一個 lecture 啦，即係喺。佢喺 Stanford 嗰度，即係可能10年之前啦。咁佢話其實咧，人咧你可以當每一天咧都係你最後嘅一天。當你咁樣嘅時候咧，你嘅理念咧就可以知道咧，選擇你應該今天最應該做嘅事情。咁當然啦，你聽日未必死或者唔係死嘅，真係。但係咧嗰樣可以幫助到你咧，去推動咧，去諗翻你究竟應該要做啲乜嘢嘢。咁我覺得呢樣嘢咧都係好重要嘅，對於我嚟講。你係點睇咧？你嘅死亡幾時開始咧？定開始咗未咧？我覺得如果你覺得沿途風景開始冇意思嘅時候，就死亡就開始啦。死亡同肉體冇乜關係嘅，我認為。係。不如我咁咧，我一生最中意就係電影。某程度上我都死咗一陣嘅啲，喺十幾廿年前開始，我諗唔到嘢。拍嚟拍去都咁上下嘅嘢，即係咁我有曾經都不如死佢咧，其實都冇乜意思咁嘅情況。咁我感受到就係、除咗我面對鯊魚頭先講嗰段古仔之外啦嚇，咁到 physically 真係可能會死亡之外咧，精神上嘅死亡就係當你自己覺得沿途風景開始唔靚，所以你嘅選擇沿途風景嘅主角係好重要嘅。你將來會做醫生，我一世咧就係有一樣嘢最中意嘅就係到今日83歲咧都係好迷嘅就係電影，就係點樣設計嗰部電影嘅咧？點樣令到人笑嘅咧？拍到而家拍嚟拍去都咁上下，咁啊點樣諗新嘢咧？呢個好刺激嘅，好好玩嘅。我24小時、23小時都諗緊呢樣嘢嘅。只要你繼續有呢樣嘢，或者你將來做醫生嗰位同學嘅時候，你係救緊人嘅。你係救人啊，即係最大樂趣嘅、最偉大嘅啦，我覺得最開心嘅啫。一旦你唔想救人嘅時候，而教我為咗錢而做，或者點樣咧，咁你就開始死亡啊！我覺得係。咁我諗其實最緊要都係死緊㗎啦。喂，嗱，頭先你講鯊魚嗰個實在太正啦，因為我同阿菲力有機會聽咗，可唔可以同其他觀眾講講你接近死亡嘅經歷，就係你個鯊魚經歷咧？係啦。佢啱啲記者問我啦，佢話：你有冇死亡經歷啊？咁有一次就係我好中意潛水嘅。有一次喺泰國嘅某個沙灘咧，我朝頭早住幾日嘅，朝頭早起身6點鐘，得一個人
行咗個沙灘，嗰啲水好清，忍唔住跳落去咁啊潛水。好中意 snorkel 嘅，即係揸個鏡，有支管啊喺度呼吸嗰啲啦嚇。嗰啲水好淺，咁游下游下睇下魚仔，咁啊游啲時100碼去外邊嘅喎。嗰度啲水都唔係好深，即係10零尺、20尺都唔夠咁啊，好靚嗰啲珊瑚魚啊游嚟游去咁。忽然間有一條鯊魚10幾尺長喎，真係我都未見過咁大條嘅，真係。係咪大白鯊我就唔係好 sure 啊！真係都係開始喺度兜圈。咁我覺得，咦，兜圈咧，根據我所記得咧，係鯊魚想攻擊你先至慢慢兜圈嘅，而且係兜得好慢嘅喎。佢眼及下你咁啫，一路轉，越轉就越近。咁我覺得我又冇揸刀，咁冇得打嘅喎，直情好大條喎，10幾尺。咁我揸住佢隻腳有隻蛙鞋咧，嗰度 flip 緊。我諗住，如果佢衝埋嚟咧，我只能夠掹佢，因為掹係最大力嘅，手都冇用噶啦，即係掹佢隻眼啊，或者即係佢越游越近嗰個圈。當佢縮細到大概6、7尺，佢一擺尾我中意佢一擺尾就可以攻擊我噶啦。喺嗰個轉圈嘅2、3分鐘裏邊咧，喺我腦筋出現嘅，有幾個人嘅樣嘅，咁我知道啊，原來我一生最緊要就係呢幾個人，以前我都唔知嘅啫。同埋有幾個場面，有幾個場面出現嘅。呢啲嘅場面，其中一個拍緊電影嘅，當然啦嚇。即係某個 moment 啫。我話原來一生喺幾秒鐘，嗰啲畫面會出嚟嘅喎。原來佢自動潛意識會同你揀到嘅喎。原來。咁我先知道以前有個題目話答唔到啊嘛。嗱，即係船沉啦，你要救阿媽定救你老婆嗰啲？咁即係邊個啫？我以為冇答我，原來你個腦裏邊咧係有嘅。到真係有嗰個 moment 咧，你嘅手唔知點解就自己就會唔知點解會伸咗去救嗰一個人㗎嚇。原來有嘅，我哋唔知嘅。去到嗰陣時，即係潛意識先帶你嘅手去嘅。好啦，講翻呢度。咁嗰陣時我知道，出現呢啲人。咁我知道可能會死嘅嘛，因為原來佢死嘅時候會咁得意嘅，即係就會出現嘅。咁果然間都未人諗到，但係佢一分鐘之後咧，嗰條鯊魚真係一擺尾住佢游埋嚟，佢冇裝開個口嘅，即係佢游埋嚟正面咁游埋嚟，都唔知係點啊！我就硬咗佢啊！佢硬佢即刻就睇後之後。咁啊走咗去喎，咁於是我就慢慢我知道快都冇用啦。如果佢翻嚟嘅時候，你就死梗嘅都係。咁慢慢游翻嚟都冇事。咁由嗰陣時開始咧，我知道咧原來人生啦，你嘅沿途風景裏邊咧，仲唔淨止係有自動攝影機，我會話俾你聽有啲咩嘅。呢次我最接近死亡嘅一次啦。嗱，我有跟進問題。破地獄有一幕。你已經死咗嘅，瞓咗喺度。阿子華咧就要幫你化妝，然後跟住唱嗰個天隔一方難見面，都好感人嗰一段。你嗰時諗緊啲咩嘅咧？即係你係扮你已經死咗噶啦，其實你已經係條屍嚟。當時個腦海之中有咩嘢諗過？係你個死亡經歷係咪就係咁嘅咧？嗱，嗰陣時我覺得係，我覺得黃子華只有佢做戲嘅嘛，我詐死嘅啫嘛。係好難做嗰場戲，其實我想睄下佢點做，咁啊！但係個攝影機就3架機喺度，我冇得喐噶。啊，仲有如果你未拍過戲嘅咧，好難拍噶，你扮死屍，因為如果你個 wide shot 嚟咧，你個肚腩好難呼吸噶嘛，你略為呼吸咧，你都會有些少。咁你要忍住喎，嗰個鏡頭好長嘅喎，你頂唔順嘅時候點算咧？導演又唔理你嘅啫。咁啊喺嗰個時候就比較辛苦啲啦，即係咁啊。好在我忍氣忍得幾耐嘅咁啦。拍咗3個剔，3個剔都成1-2分鐘以上㗎嚇。3個剔都係2分鐘，你就唔準唞氣嘅直情。哇！拍耐啲你真係死㗎咯咁就。喂，阿 Philip。
你行醫咁耐，都應該見過唔少死亡啦。可唔可以講你第一次接觸死亡嘅經歷聽下？我諗第一次都係可能同大家差唔多啦，喺初出茅廬嘅時候咧，係一定會面對死亡嚇，因為生死就係發生喺醫院，時常都面對嘅。咁但係我最深刻咧，因為我第一年咧，即係作為初出茅廬嘅外科醫生咧，派咗去小兒外科部。小兒外科咧冇乜生死，係生嚟嘅嚇，好少小朋友會死。但係咧，我歷歷在目就係因為咧，我真係冇遇過。當時咧係派咗去大概4-5個月度咧，就遇上一個咧好不幸嘅女孩咧，就係俾一個即係精神病嘅人咧喺無差別咁樣攻擊，插咗7刀。咁我真係估唔到咧，佢係會即係送嚟啦，因為我小兒外科第一年。咁我一嚟到喺急症嗰度咧，佢已經大出血啦。咁我即刻就已經 call 晒我啲老細，包括小兒外科，因為我哋嗰陣時好 fin 嘅就係得2層，上面一個 consultant。咁啊 call 埋心胸外科一齊即刻衝上去手術室，當然結果都係冇辦法救得翻。我係久久不能平復自己心情，因為我第一次初出茅廬就遇上一個小女孩係即係因為急症咁樣去死亡，而且亦都唔係一啲即係應該遇到嘅一啲病啦，係一個好急嘅情況啦。咁我自己冇辦法平復啦心情，咁我亦都要跟住我個老細去睇下點樣去同個病人家屬解釋啦。我諗呢個都係好困難一樣嘢啦。從此我學咗咧就係點樣能夠去接受。咁當我久久未能平復嘅，但係其實慢慢咧你都要接受呢樣嘢嘅。咁但係通過我嘅培訓之後啦，去到我嘅畢咗業做一個專科外科醫生咧，慢慢見得多咧，就似乎慢慢習慣咗啦。嗰時咧嗰啲老闆咧同我講咧，恭喜你啊 ，license to kill。我哋外科醫生 license to kill。但係其實咧，我就希望咧諗下咧，我唔係007下，但係咧我哋諗下咧，點樣能夠 license to heal rather than license to kill。但係咧，始終都會遇到一啲急症情況，譬如咧一啲即係腸部咧有啲急症嘅壞死嗰啲咁嘅情況咧，我哋咧只能夠做 open and close， 即係打開個肚咧，無能為力閂翻。嗰個心情咧，其實對我嚟講都係好難去做決定，因為嗰個 open and close 咧，等於俾咗個死亡證俾個病人。其實就佢未死，但係我哋因為無能為力咧，係必須要咁做。咁嗰個咧又係另一個我要克服嘅一個情況。咁去到依家30幾年啦，當然我就已經係即係類似純熟啲啦，我可以咁講啦，即係大家可以亦都可以有個比較好啲嘅角度咧，去同病人同埋即係個屋企人咧去解釋啦。呢個問題我冇預備嘅，不過突然間諗起，對死亡習慣咗同對死亡麻木嘅分別喺邊度？我覺得咧，其實咧，我哋作為醫生咧，一定需要咧保持到一個專業嘅。咁我絕對唔希望自己麻木嘅，因為咧，其實如果你麻木咗咧，你當一個好 routine 嘅一樣嘢去做咧，其實咧係會好影響整體成個醫治過程，包括咗咧病人點樣面對。因為其實頭先Tony都講啦，大家一出世就係面對死亡噶啦。但係如果你都抱唔到一個正面嘅一個態度，去幫助病人喺佢嘅心目中，或者同佢嘅屋企人嘅角度去睇，去點樣去處理呢件事咧？其實咧，佢都會失去希望嘅。佢可能唯一嘅希望就係見到你，但係當你都冇一個變咗個麻木嘅人咧，其實咧呢個好困難嘅。咁我自己當然啦，我就會感受得到，因為咧2年前我父親過世嘅時候咧，我真係由外科醫生變咗一個家屬。當時咧，我真係感受得到咧家屬嗰個角度嘅心情。同埋我成日都會諗，究竟我仲有冇啲咩嘢可以做咧？即係調翻轉頭頂帽，以為自己仲係醫生，但係其實咧喺心情上咧係好難控制嘅。所以我選擇咧最後咧交俾我哋咧最信得過嘅同事同埋團隊去做處理。我都係做翻一個家屬。Michael，咁你有冇經歷過家人死亡嘅過程？咁如果見到家人有痛苦嘅時候，你點樣去面對呢一個事情咧？即係我可能亦都直接講少少，可能你都經歷過你弟弟嘅離開咁樣樣。我有2次經歷係好難忘嘅啫。一個就我媽嘅爸爸，佢話俾我聽咧，我媽話俾我聽，佢話佢爸爸喺廣華醫院唔得，都唔得嘅時候咧，嗰陣時好幾廿年前咧，當然醫院都好落後嘅嗰陣時。咁佢又話個經驗俾我聽咧，佢話佢爸爸
睇完之後，嗰個護士同佢講，佢話你爸爸已經瞓咗幾日都唔醒噶啦，而家佢係靠嗰個呼吸器嘅啫。如果冇咗呼吸器咧，佢好快就去噶啦。咁其實你應該去啦，咁辛苦。嗰個護士講完之後就行咗出嚟。咁我阿媽咧就自己好似唔知點解識得做啦，即係就咁就將佢爸爸嗰個喉就咁歪咗少少咁。嗰陣時冇人理嘅，喺廣華醫院佢好耐年仔，你哋未出世咧，當然啦。咁我聽咗呢個古仔咧，我覺得啱嘅喎。點解要佢捱咧？即係就唔最緊要唔好捱啫。其實我已經有啲咁嘅概念㗎啦，已經。好啦，咁直至到近期嘅，即係就廿幾年前、30年前到啦，到我爸爸啦。咁啊瞓咗喺醫院度幾日，差唔多都10日8日嘅已經，又係靠嗰個咁嘅嘢。咁啊有一日，個醫生仲係我好朋友嚟添喎。佢話朝頭早5點鐘就打電話俾我，佢話 Michael，你即刻過嚟醫院先啦，咁我等你啊咁。咁啊去到6點鐘，去到醫院房門口，佢叫我騎樓度傾下偈。佢話你爸爸咧應該就唔係幾得噶啦。咁我過去嗰3日咧都係同佢係打緊一啲某啲嘢咧，係頂住先嘅啫。咁啊，佢覺得佢都冇 conscious。其實佢今日朝頭早咧，佢想唔打啦。我話唔打即係咩意思啊？佢話唔打咧，佢好容易就好舒服地就會去咗噶啦。咁我想問你先啫。咁你使唔使同你啲兄弟姊妹傾啊？咁我話你話100%係唔得。佢話係，其實佢而家佢都夾硬頂住幾日都已經係夾硬靠嗰啲咁嘅氣嘅啫，同埋打針不斷咁打緊針嘅。而家係我唔知打咩針咧，仲之後咁即係我自己揸主意就話咁就唔好打啦。咁佢冇打任何嘢，佢就唔打啫。佢唔打，佢你等喺呢度。咁隔咗個零鐘頭之後，佢叫我入去。咁我爸爸已經都去咗，已經都。咁啊喺咁嘅經驗之下咧，我就覺得我冇寫定遺囑，但係我啲同老婆講啊，同啲仔女講，有一日如果面對咁嘅時候咧，你就諗都唔使諗噶啦，就同我掹一條喉就得噶啦。已經講咗啦，已經係。嗱，好多人咧都覺得掹喉就好簡單嚇，但係背後嘅法律同埋醫學問題咧，就要請教阿 Philip 啦。對唔住，你係我哋依家醫學代表，我只係一個 moderator 嚟嘅啫嚇。就係話，如果一個病人喺痛苦過程之中，或者我將佢親身少少呢個你嘅家人或者你嘅好朋友喺一個嘅 dying process 死緊嘅過程之中，佢係有痛苦，點樣進行安樂死咧？喺香港係唔合法嘅，我哋點樣能夠幫到一個喺死亡過程之中感到痛苦嘅病人？我諗我相信在座啲同事都面對唔少呢咁嘅情況啦。好老實講，因為其實舊年我哋即係政府就即係話立法就係即係個預設醫療咁啊，將個法律可能等到下年先至生效啦嚇。咁但係其實我哋不嬲都有，從來都有講咧，即係 DNA CPR 呢樣嘢噶啦嚇，喺病房裏邊不嬲都有講嘅。咁就係見到即係如果係病人有嗰個痛苦或者係一個不能逆轉嘅死亡程序嘅情況底下咧，其實咧即係我哋都會從個病人嘅角度出發咧，我諗都要即係用個心去諗，如果將心比己嘅時候，係咪真係應該繼續呢個醫療程序咧？咁我自己嘅講真，即係自己父親過世嗰時，其實佢係好嚴重嘅肺炎，當然佢有個 background 就係佢有腎病啦。咁其實咧當時咧，我哋都要同我屋企人解釋，因為肺炎其實你可以插喉噶嘛。係嘛？即係你可以插喉去一路拖一路咩噶嘛？咁但係我哋都見，即係我自己就會即係行前多一步，就都見到爸爸嗰個痛苦，同埋個呼吸，同埋亦都知道咧，即係佢好大機會佢係冇辦法可以再即係繼續生存噶啦。咁嗰陣時咧，我哋都同我媽媽講咧，就話我哋唔好插喉啦。即係我同佢講。咁但係當然啦，即係去到將來預設醫療嘅時候咧，喺啲不能逆轉，譬如癌病末期啊，或者係一啲即係認知障礙症或者其他嘅病，係令到你不能逆轉嘅過程係會死亡嘅咧。其實咧喺你有一個即係仲有意識嘅時候咧，亦都可以咧係考慮呢個預設醫療嘅。我唔係唔同意你嘅講法，
但係話不能逆轉嘅定義，好多時候靠我哋醫生去定義，但係又冇一個醫學界一定大家同意嘅乜嘢情況就叫不能逆轉。當你90歲有肺炎，我哋覺得不能逆轉，但19歲有肺炎，你絕對唔會話佢不能逆轉，你都幾大都猜到盡，然後先叫佢不能逆轉嘅。咁條線應該畫喺邊度咧？我見到好似有啲高官喺度咁樣，我想係，我可唔可以聽下啲高官嘅意見？麻煩俾個麥克風阿林醫生。我冇應承過客串嘅喎，對唔住，擺你上。我即係咧不能逆轉咧，即係當然我哋唔係呢度喺度講定義啦嚇。咁但係即係頭先同阿 Michael、阿 Philip 嗰個討論中咧，我哋都見到係話究竟喺生同埋死之間點樣去掌握到佢哋兩個對立面，但係中間好似又有好多嘢係互相聯繫嘅。就譬如 Michael 講，無論生死，你只要嗰個過程、嗰個風景就最好啦。咁阿 Philip 咧就喺嗰個醫學上講到，其實或者係到某個情況，你冇盡到力，你本身已經失去咗你個專業嗰方面咧，你嗰個就不如係即係等於好似個死咗咁樣嚇，個人冇咗個專業啊，你已經係冇咗你追求嘅一種熱誠啊等等咁。咁但係去到話，如果要呢一啲我哋自己掌握唔到，或者係話冇做好自己嗰個思考喺呢方面，亦都仲係好模糊嘅話，咁跟住就去到話，咦咁如果我哋要係話進一步去到繼續落去，咁究竟點為之係逆轉啊、不能逆轉啊嗰啲咁咧？我覺得最緊要咧，其實係要喺個過程當中要個溝通係最緊要嘅。即係個溝通咧，就係喺各方面，無論係嗰個提供服務嘅人啊，或者係嗰個家屬啊，或者係嗰個病者咧，喺個溝通當中咧，究竟嗰個逆轉嘅過程係嗰個醫學上，你係判斷到佢嗰個科學上係咪做唔到更進一步嘅嘢咧？但係對嗰個病者、對個家屬嚟講，喺嗰個照顧嘅層面，喺嗰個感情上，係咪都已經可以接受到咧？咁我覺得呢個逆轉嗰樣嘢咧，唔能夠完全係一個科學嘅判斷嘅嚇。我自己都經歷過即係家人嘅一個離世嘅過程。喺其實當時咧，我嘅家人咧就已經係嗰個狀態咧，就唔係可能即係自己可以作到一個決定嘅啦。咁當然同個醫生傾嘅時候咧，我自己又係醫生啦。咁喺嗰個過程當中，我就覺得有啲嘢唔係完全做唔到，但係咧佢會好受苦嘅。即係如果你喺嗰個搭緊車嘅途中，我代入去嘅角色，我家人係睇緊啲風景好好，但係突然間嗰個車你知道會撞去一個深淵，咁你唔想去撞去一個深淵，你想喺某個靚嘅位落，咁係咪呢個時候，就算個醫生講話嗰個逆轉係去到某個位，你都可以即係 DNA 也好或者咩咧，即係作為一個監護人咧，可以幫到呢樣嘢咧啊！咁所以如果我唔知答唔答到 Tony 嘅問題，頭先講緊係逆轉啦。唔緊要，有局長嘅客串，我哋俾一啲鼓掌佢。好啊好啊，多謝。好，到你，我俾你補充得唔得？好得 ，anytime。我有一個方法去應付呢個問題嘅，就係喺日常閒談裏邊咧，我同啲仔女啊、太太啊、老婆啊，都講得好清楚。你當半講少又好，咩都好啦。漸漸佢哋知道係好清晰地，唔使將來再講噶啦。譬如佢已經知晒啦，我係如果你覺得我係好痛苦，我係已經冇得救嘅，你諗都唔使諗，一定即刻掹喉講完。第一點，第二點，所有我愛你嗰啲嘢已經講晒嘅，已經係，亦都唔需要再講。最緊要就係咧，死咗之後，我要希望火葬。因為我希望將我啲灰我朝由細至大中意釣魚，時時喺西貢嗰度咧，啲海灘度釣晒啲魚，食咗太多魚啦。最好你就將嗰啲灰抌翻落去我嘅沙灘嗰度啦，等嗰啲魚仔食翻我嗰啲灰咧，咁個循環就繼續。
咁我又永遠可以消失咗喺我最靚嘅海灘。你嚟探我嘅時候咧，唔需要買啲咁貴嘅位嚟拜山嘅，咁你就去翻個海灘望住海，一齊同我講兩句嘢，咁就已經最靚。講晒嘅已經係平時不斷咁啊講晒。雖然我講完之後，我太太都唔贊成噶，佢又要我知，我明白。我話你唔贊成都唔緊要，我講晒我自己心聲先。到時如果你要改變嘅話，我都尊重你嘅改變嘅。如果你真係需要嘅話，不過如果你冇諗第啲諗法嘅話咧，就請你跟我咁做就得噶啦。尤其是掹喉就諗都唔使諗。即係鯊魚食唔到俾魚仔食嘅好。喂嗱，既然你喺度，我就講啦。你望落去60幾歲，但你都80幾噶啦。咁但係好多人就講到活到120歲，你覺得係咪好事咧？如果由依家嚟講到仲有40年，你覺得你能夠活到120歲，係對嚟講係件好事啊，定一個壞事咧？我覺得係活到120歲或者104歲嗰啲咧，係唔係好事嚟嘅？因為如果呢個世界嗱，我真係有上帝嘅話咧，我唔叫佢上帝啦。一陣間我仲講多一段就係，我唔相信有上帝之後，我唔相信有個人真係有啲鬍鬚好似耶穌咁樣啊，或者企住個雲喺度周圍飄咁，即係我唔算咁樣啫。實際上我希望亦都想相信呢個世界有個設計師嘅呢個宇宙。因為實際上你抬頭一望呢個宇宙，實際上太靚啫。太過安排得太細，太靚啦，太合邏輯啊！放低個頭望下人萬物嗰啲奧妙，淨係睇下我哋個腦啊，個腦都幾千億嘅 neuron 分隻嘅互相都咁鬼奧妙嘅嘢，靚到咁嘅，嗰啲起承轉合嗰啲巧合。冇乜理由可以係無端端巧合做到咁靚嘅嘢出嚟嘅，一定係有一個我叫佢做設計師嘅呢個，我唔知佢諗緊咩嘢，總言之佢控制晒一切，佢有一套嘢，我唔知佢套嘢係咩，我希望有邏輯係證明唔到嘅，方便啲就用宗教啦吓，如果唔方便啲就用我呢個方法，我認為希望。同埋，我覺得可能會有嗱，跟翻你嗰個邏輯思想，創造者或者呢個有冇鬍鬚都好啦，做得咁美妙，點解要 design 到人一定要死咧？唔係我你仲未講完，唔好意思，你好多時候停咗咯，唔知你係咪因為要接落去噶 Sir？你係俾個 signal 啊？我要諗一諗，因為呢個主題唔係講笑，呢個主題係好複雜嘅。即係我意思即係，頭先你問佢題目係長命好唔好啊嘛？長到120歲喎，我話唔好啊嘛。唔好原因係因為如果佢真係有個主宰嘅話咧，佢會專登令到我哋係死嘅。佢有目的嘅，佢目的就係驚住你太悶啦，驚住你會太悶啦。嗱，我頭先我喺車度咧，我睇到你寫你嘅履歷嘅時候，你自己寫嘅，你話你今年65歲，咁就過去嗰30年咧，你自己寫出嚟，一無所成啊，唔係一無所成，要壓飯食。你話你過去嗰30年咧，已經用你自己講嘅名，我記得你話玩嘅玩盡，美酒好食嘅嘢都已經食盡啦。788，你話788即係80%話，30年都已經好玩及好食好，都已經80%去咗，再俾多30年你就玩晒啦，已經都悶死啦，已經嗰時你95咋吓？係，同埋想玩都玩唔到啦，冇錯啦，95都已經玩晒啦。咁如果上帝要俾你永遠擘大隻眼重複又重複、重複又重複嘅時候咧，其實係冇乜大嘅意義嘅啫。呢個第一點。第二點，上帝幫住你，驚住你悶啊嘛。另外一隻上帝都好公平嘅，即係話大家一人玩一陣啦，大佬啊。咁你去咗咪提你啲仔女出嚟，咁咪到佢玩下，咁啊繼續，大家就唔使悶，夠鐘就去，咁咪好咯。咁所以我覺得唔需要好長命嘅其實。
Philip，我哋係爭取緊人長命嘅，你點睇咧？唔係，我覺得咧，其實咧，人要死咧，先至會令到生命有意義嚇。因為我諗同 Michael 差唔多啦，不過我覺得其實你個時間有限，你今日知道你自己時間有限咧，你就會用你最大嘅努力或者用你最大嘅心情去做你想做嘅嘢。如果你係時間無限嘅，聽日後日全部啲時間都可以做啦，咁你使乜今日做呢啲嘢咧？咁啊，久而久之就好似失去咗你嗰個方向，我覺得。即係我會覺得如果我哋能夠尋找到自己最中意做嘅嘢，好似咁講，你最中意演戲啦。我成日諗緊點樣做好啲手術啦。我手術咧就係不厭，最好日日都做添咁樣。咁啊，即係諗下點樣進步。但係如果我成世冇時間冇限制嘅，冇 hours 嘅，你不停咁做，咁你會即係可能講悶嘅可能，同埋就係即係你唔會有諗法去再進步嚇。所以死唔去就悶死咁樣樣。好嗱，破地獄入邊有句金句就係話，不止死人要超度，人生亦都要破地獄，生人亦都有好多地獄。其實生人咩地獄咧？講緊，即係子華嗰句說話，係話到底生人地獄係指咩嘢？係咪話你痛苦嘅時刻就叫地獄，而所謂嘅將來地獄就係講緊你人生中經歷嘅痛苦咧？阿子華話佢睇完拍完呢套戲之後，佢破咗其中最緊要嘅地獄，就即刻去做嗰樣嘢，就見一個佢，你大家睇新聞睇過啦，係咪？佢發誓今世都唔會見嘅人，佢即刻就去見呢個人，同佢食餐飯。咁後來大家都知道呢個係邊個啦，係咪？知道個拍手，我咁你講啦。我唔知適唔適合講，不過既然佢做咗咯，咁我都可以講啦。我諗啊，我子華都會原諒我啦。其實係見佢爸爸，哇，爸爸嚟嘅喎，咁多年佢做咗咩都唔緊要啦，佢就係放唔低，佢放唔低你呢個爸爸咧，佢就係放唔低啫。佢睇完破地，佢拍完破地之後，佢居然都放得低。呢個地獄咁，佢就見個爸爸從此又食餐飯，開心到不得了，就走嚟又同我食飯，佢都冇講佢爸爸。後來佢報紙賣咗出嚟啦，冇得講啦嚇。咁我先知道原來咁其實咧，地獄啊，即係話我哋內心好多嘢係好痛苦，係又唔講得俾人聽，又唔係好辛苦。嗰個係咩嚟嘅咧？主要喺個劇本我學到嘅嘢，原來就係我哋嘅執着嚟嘅啫。即係我哋硬係唔忿氣啫。你放低呢個咩叫冇男人啫？實要佢咁樣即係咪放低佢咯？係咪？咩叫做冇女人啫？即係所有愛情嘅都係你可以放低，可以所有仇恨。咁啊，再加多一句咧就係。頭先我嗰個理論咧話，破地獄最犀利嘅就係嗰個欣賞沿途風景啊嘛。沿途風景其實你一世接觸到你欣賞個或者唔欣賞嘅，加埋都唔夠幾廿個人，好命嘅就話，否則我得幾個人嘅添嘅咋。咁既然間係咁咯，你係除咗珍惜你心愛嘅人之外，你不如原諒埋你嗰啲仇人仲好啦。哇！一旦連仇人都原諒得嘅時候咧，放得下低，所有地獄都破晒噶啦。其實嗱，呢個亦都係道教原來真係咁諗嘅。咩叫破地獄先？原來簡單啲嚟講，破地獄就即係佢哋認為道教咧，死咗之後先去地獄先，冇得傾㗎。咁由啲南無佬即係我做嗰啲啦，叮叮當當叮叮當當之後咧，就將你嗰個靈魂咧喺地獄嗰度救咗出嚟，咁你就可以唔係上天堂喎。咁就可以輪迴變咗第二啲嘢啦，可能變隻豬，可能變隻雀，或者變另一個人，都唔緊要噶。從此個最犀利就係，你一旦變咗個人或者變咗隻豬之後，所有以前啲嘢你都忘記晒噶啦，忘記100%。你睇電影話來生都記得你嗰啲係呃你嘅啫，冇有來生嘅時候。根據道教嚟講，係冇得 memory，zero memory 嘅，所以佢好快樂嘅，佢重新嚟過嘅啫嘛。未死嗰啲咧，
就問題就係你放唔低佢嘅時候，咁你就有麻煩啦。咁即係話我哋都要學習埋咧。當佢放得低嘅時候咧，佢變咗係豬，咁我哋都要放低好多心裏邊嘅嘢咯。一旦放低，咁我哋就好快樂嘅啫。Philip 即係阿院長，即係其中要破地要做咧，就係我個分定唔係好夠啦，你要分翻啲俾我哋部門先破我嘅地獄嚇，唔該。呢個都係我哋醫學院裏邊大家嘅地獄，大家破一破佢。問我認真少少啦，阿 Philip，今日有機會俾你寫你自己嘅訃聞，主要嘅一兩句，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即係其實咧講緊，究竟當你思考咧，你係到你最後嘅時候，你想屋企人啦、朋友啊、後世人啦點樣睇你咧咁樣？咁我覺得對我嚟講咧，我就希望咧，我嗰個訃聞裏邊咧會有一啲形容詞啦，包括咗一個即係謙虛做實事，同埋係服務市民，為醫學開創有少少努力咗，做咗少少勉力嘅教授，我就希望有呢啲字喺度啦。好，我幫你啊，遲啲。Michael， 你嘅訃聞又會咩句子咧？即係你自己寫翻你自己嘅訃聞，會有乜嘢句子係你想見到出現嘅咧？忽然間我哋諗唔到自己寫自己嗰句嘢應該係咩嘢。不過有一句我想講嘅就係，又繼續翻我嗰個夢咧。我時時話想像我自己喺 Voyager 1就離開太陽系之前，回頭一望地球一粒沙咁細嘅 The Great Dot。咁我再望翻前邊，我知道只要我再回頭咧，今世就會見唔到呢粒沙都見唔到嘅，已經係。咁我認為我應該以前最大嘅意義係咩？就係我嘅回憶，就嗰啲咁多回憶，嗰啲咁多回憶最珍貴嘅係咩咧？就我希望在我面前見到呢個希望有嘅設計師之前，我希望呢個回憶就係我曾經都喺呢粒沙上邊做過些少嘢，令到有啲人係曾經快樂過嘅，係笑過嘅。尤其是係笑過嘅，就咁多嘢夠啦。嗱，我哋剩翻嚟嘅時間咧就唔會太多嘅，咁所以如果你有問題想問咧，你可以開始喺 microphone 嗰度排隊或者舉手都得嘅。咁咧，但係我都仲有一兩條問題想問嘅，即係大家利是啊！如果你今日患上咗4期嘅肺癌咧，除咗打電話俾我之外咧，你仲會做啲咩咧？阿 Philip 先啦。我諗嗱，其實咧，我諗我自己就冇思考或者思想過咁嘅情況啦。咁但係，譬如我見嗰啲病人咧，好老實講，我點樣安慰佢哋咧？好多時咧，我都會同佢講咧，其實咧，人生好似打牌一樣嚇，即係有時咧患病好似打牌，因為好多時啲病人咧嚟到咧，家屬會問咧，喂，我不嬲都身體好好喎，點解會咁樣情況咧？解釋唔到嘅。咁我同佢講咧，其實你打麻雀咧，你攞副牌咧，你未開之前咧，你根本都唔知嗰副牌乜。咁你意思係開咗副牌先至識得打。如果你手執一個爛牌，都要打落去噶嘛，因為個麻雀會繼續噶嘛。咁所以咧，千祈要有一個 positive 嘅信心去諗。就算有爛牌，唔代表你唔能夠可以繼續處理呢個問題嘅。咁啊，當然即係4期肺癌，梗係淡化鼻痛黏膜啦。你有乜辦法啦？其實呢個唔會構成廣告嘅，放心嚇。Michael，你哋點睇咧？我嘅題目就係話，如果你遇上4期嘅肺癌嘅時候，你會做咩嘢？即係換句説話講，你可能知道一個令你致命嘅病嘅時候，你會做啲咩嘢咧？我會打電話俾頭先我見到鯊魚嘅時候出現嘅噗噗噗嗰幾個人，打電話啊嘛。除咗你之外，係冇錯。咁我就會同佢講，其實都唔使嘅，因為我平時都好精嘅，而家已經有機會就講噶啦。其實咁除咗我愛你之外咧，仲係話俾佢聽，真係好榮幸可以喺呢粒沙裏邊
同你過咗一段日子，真係我覺得好最珍貴嘅，係我沿途最美麗嘅風景啦。我就會同佢講呢句嘢嘅，一定。我即想請許太企起身，我哋鼓掌。53年，許生、許太都係中大聯合嘅畢業生嚟㗎。好嗱，我要問嘅問題都差唔多問得七七八八啦。在座中有冇邊個有問題想問我哋其中一位嘅，都可以出嚟發問。我想補充少少好啊。頭先咧，我哋講咧，即係破地獄啦。即係對於醫生嚟講咧，喺屋企即係病人咧離世嘅時候咧，其實咧大家要諗下咧，就係所以大家醫學生咧，即係其實咧屋企人係在生嘅，你要幫佢咧，真係破咗佢心靈裏邊嗰個創傷，或者咧嗰個即係掛住個屋企人咧，佢唔想佢走嗰啲咧，其實咧好多時咧，我哋其中一樣嘢咧，就係能夠用一個醫學嘅角度咧，解釋清楚個病情，同埋可以話俾佢聽，即係嗰個證據或者佢嗰個病情一個轉化一路嗰個情況係點樣樣。其實你解釋清楚咧，佢有個解說咧，佢心中咧會解開一啲結嘅。其實呢個咧係對於我哋醫生嚟講咧，有時咧陪到個病人最後嘅時候咧，佢屋企人都好重要。頭先講即係死人要破地獄，但係生人都要，就係佢屋企人咧係喺嗰個情況底下咧，都必須要我哋咧用一個同理心咧去解釋嘅。好，有一個問題。我想問下三位講者啦，由你哋出世嘅嗰一刻到而家，成個生命之中，無論係事業上嘅輝煌成就咧，定係生活中嘅幸福美滿啦，抑或係平凡枯燥生活中嘅柴米油鹽，你覺得加埋所有嘢，你嘅人生中最冇後悔做過嘅3件事係啲乜嘢？哇，加埋就9件嘅咯嚇，可唔可以每人講一件算啊？好 OK， 咁啊 ，Michael 先啦，一生人之中最無悔嘅一件事啊，除咗識咗太太之外，因為嗰件事講咗啦。不如我講先啦，容易啲，唔好話我擦鞋。我最幸福件事就係翻咗嚟香港中文大學。阿院長係咪要俾多啲分明咧？不過呢個係事實嘅。簡短講，我一向喺加拿大讀醫，然後跟住喺嗰度 practice 做 private practice， 係好偶然機會喺96年決定咗翻嚟香港。咁呢一個嘅決定係改變咗我一生，亦都就係話讓我能夠接觸咗唔單止喺中文大學好多嘅同事啦，亦都讓我能夠喺香港同埋中國咧有一個肺癌上高嗰個發展同埋研究，亦都讓我見多咗一個世界，沿途風景漂亮好多。我最開心、最珍惜嘅，我諗都係中文大學咧，都係。因為我唔係講笑嘅，因為我記得行入去聯合書院揾系嘅時候咧，係都好多人嘅。咁我成績又唔係咁好咧，係都應該唔得㗎。咁我忽然間行到有個房冇乜人嘅喎。咁我唔知入邊都要試下，就係嗰個 moment， 可能真係有，如果有上帝嘅呢個 moment 嘅上帝就幫我啦。其實唔知點解就一個人覺得呢間房係方便啲喎，啲工商管理啊嗰啲醫生就唔使講得好難啦，都好啲啊。咁入咗，佢話呢度讀社會系嘅申請，哦，我唔知社會系係咩嘅喎，咁就覺得都好易嘅啫，咁啊申請社會系啦。估唔到就係咁簡單嘅咧！社會係對我一生係最大影響嘅，最有用嘅。因為我後期嘅做電影咧，全部我自己自編自導咧，比較有些成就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對人與人之間嘅 interaction 啊，佢嘅價值觀嘅重要性啊，嘅功能啊，全部都係幫我手去塑造嗰啲性格啊、人物啊、衝突啊等等，同埋尤其是喺 sense of humor 幽默感啊。尤其是幽默感搞笑嘅時候咧，係就係因為你睇得點解你會咁容易講到啲笑話出嚟，係人哋會笑嗰啲就係因為其實你睇嗰樣嘢睇得通透，你好睇得通透咧，你要另一個方法
你講到出嚟，人哋覺得咁啊係喎，真係我睇唔到咁喎，咁幾抵死話咁解。就點解你睇得咁通透？就因為你對價值觀同埋人與人之間嗰啲 interactive 嗰啲 force 係了解啊嘛。咁點解你會了解？就係因為社會學。咁點解因為社會學？因為我哋有書院。點解有條書？因為中文大學。嗱，Philip，你唔好講中文大學啦嚇，如果唔係我哋做馬噶啦。我點能夠唔講中文大學咧？我係88年入中大醫學院，係嘛？我嗰個88年入中大醫學院之後畢咗業啦，成為一個醫生啦。最開心、最能夠滿足感嘅就係做醫生啦，係咪？咁唔止做醫生喎，我仲揾咗個老婆喎喺醫學院。跟住咧，我本來已經離開咗醫學院，去咗聯合醫院度工作噶啦。但係點知咧，我有個技術咧，要帶翻嚟咧，香港第一次首創嘅咧，我又要翻嚟醫學院，先至能夠做到。其他全香港所有醫院都做唔到，淨係得中文大學醫學院裏邊喺威爾斯親王醫院，我先做到呢個全港首創嘅技術。2004年，咁我點能夠唔多謝中文大學醫學院啊？提問嗰個咧，一定係醫學生嚟嘅。Francis 有問題，係俾個 microphone Francis 唔該。Michael 文哥，頭先你開始嗰陣時候咧，你提到咧，你話中間有10多年時間唔係好諗得到嘢，覺得好似做人都冇乜意思咁樣。咁喺我眼中，或者我相信喺好多香港人以至華人眼中咧，你人生裏邊咧有喺事業上有最低限度2個高峰嘅。70年代嗰陣時，你填詞填過《鐵塔凌雲》啦，你拍過嘅《半斤八兩》咧，我相信冇乜邊個香港人老一輩華人會未睇過唔識嘅。但係跟住事隔足足50年，你先至有《破地獄》呢套電影。嗱，我唔係話你中間嗰啲係唔好，但係相對呢2個咁高嘅高峰咧，就好似天堂同地獄嘅比較。咁我想問下啦。過往呢50年，你點破你嘅地獄咧？破足50年地獄喎！我做咗咩啊？咪你先。其實呢50年我都有拍戲嘅，即係我不過你都吸引你唔到，你冇睇咁解啫。好，咁因為你冇睇咧，咁你覺得我可能冇拍到喎。咁當然都拍得好少，但係越嚟越少啦，因為。我覺得我冇把握，佢就唔會做嘅。同埋我嘅理想嘅電影咧，除咗好睇之外，個定義係要賣座嘅。因為唔賣座冇乜意思嘅，因為你咁辛苦諗一個概念出嚟，你而家希望多啲人睇啦。得3個人睇嘅，又攞咩獎都冇乜用嘅。其實，第二就係電影好貴嘅嘢嚟嘅。好多人跟住食飯嘅，要養家糊兒咧。如果你唔賣座，即係盞搞嘅啫，又係即係個個揾唔到食嘅，咁點做啫？其實咁所以一定要賣座咯。咁你唔睇嘅原因係因為其實我做咗，你冇睇到，因為佢唔賣座。咁以我嚟講 technically 就好簡單嘅啫。眨眼過50年，就有一日我同阿許冠傑講，我話我哋3兄弟咧幾部片都係咁上下嘅，其實。拍到摩都冇標嘅時候，雖然佢破紀錄喎，我話我已經覺得自己做來做去都咁上下，又係我哋3個人做，又係咁上下嘅角色，你梗係扮靚仔啊，我梗係扮傻佬咁許冠英梗係梗係可可憐憐咁，即係再做落去，觀眾一定唔中意睇嘅。咁但係我係諗唔到個新嘅模式點去做喎。咁啱啱嗰條新藝城就出現，咁佢哋想揾阿 Sam 揾啲。我話你又靚仔，你又受歡迎，你唔好等我。佢以前等我1-2年先做拍一套戲嘅啫嘛。我哋佢有機會同我哋做下，咁於是佢又做咗最佳拍檔嗰啲啦，咁另外一個議題啦。咁我就以為咧，我話嗱，等我諗掂咗有啲新嘢嘅時候咧，我哋再重組再嚟過。咁我自己試幾啲新嘢，咁我以為一兩年啊，試3-2套片啊，應該都揾到個新路線啦咁。咁眨下眼就過咗唔知幾年就見到你啦，已經都就時間就咁快嘅，眨下眼就唔知點解會咁。咁啊，當然其實就冇浪費到嘅，一切嘅理論。有一日如果我仲拍到嘅話，如果成功嘅話，如果我仲係導演嘅話，咁你又會知道，
所有嘅失敗，我抌過嘅劇本都有幾十本嘅，已經喺個書櫃嗰度。咁啊，每一次唔拍或者唔賣咗失敗嘅，佢加加埋埋嗰啲嘢，有一日咧一次過我哋做晒佢噶啦。咁呢一次如果成功咧，咁就係我最美麗嘅沿途風景之一啦。好。好，仲有冇其他嘅問題咧？Alan，多謝阿 Michael。咁我想你頭先講一句説話，我覺得都係好正確，就係話如果當個沿途風景唔再好睇嘅時候，咁我哋就會開始死亡。咁但係咧，其實我估在座大部分人咧都係幸運嘅人嚟嘅。咁有一啲人嗱，因為如果講譬如 cancer 咁樣，咁大家都明白 cancer 係啲咩嘅。咁但係咧有一啲咧係其他人相對地難體諒，譬如好似 depression 咁樣，就嗰個痛苦得佢知道嘅啫，佢亦都冇一個解脫嘅。咁喺呢啲咁嘅情況底下，你覺得生命嗰個意義係乜嘢咧？即係佢餘下嘅生命都係一個，即係 depression 即係抑鬱症。咁如果佢亦都知道冇乜寄望噶啦，亦都冇辦法逆轉噶啦。咁喺一個痛苦嘅生命裏面，咁佢仲有冇一個意義去生存咧？好複雜嘅問題喎，你用醫學角度講一講先啦。我諗我哋都好難用，我唔係精神科啦，我特登揀唔做精神科就因為我最怕見到呢啲嘢啦，我情願開刀啦嚇。咁但係我覺得其實咧，即係我諗嗰個人嘅感受咧，唔係我哋所有人可以能夠，我諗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感受，同埋咧每個人對於自己個生命咧，都會或多或少有佢自己嘅理解嘅。我哋好難咧從旁咧去 understand 咧，究竟佢係抑鬱唔抑鬱，或者佢係第二邊嚇，即係超級開心、超級勁 elated mood 咁樣。即係其實我哋側邊咧，就算我哋見好多病人，我哋係醫生咧，我哋都冇辦法可以真係做佢，因為佢就係佢，我就係我嘛。咁所以咧，其實咧，我諗亦都唔能夠去或者為嗰個人咧去決定佢嘅生命。最後咧，都係可能係嗰個人咧係自己會知道自己嘅生命應該係點樣樣走落去嘅。我覺得。咁當然啦，我哋係從旁咧，我哋都好希望咧，作為一個醫者咧，係可以幫助人咧。就算醫唔好個病咧，都可能舒緩到個病嘅。咁所以我哋亦都用呢個心，希望大家醫學生都希望將來用呢個心，你幫唔到嗰個人都好啦，你係能夠舒緩到佢某啲即係減輕佢嘅痛楚，減輕佢嗰個即係唔開心。其實呢個咧，亦都係正向嚟講咧，都係幫得到佢。我相信生存係一個困難嘅事情，死亡亦都唔係容易。咁我哋今晚咧，只係希望大家開始諗生死嘅問題。咁但係講到咁上下咧，我哋夠鐘食飯嘅。咁所以咧，我就將個時間咧交俾我哋嘅 MC Kelvin。多謝 Tony。我哋再一次以最熱烈嘅掌聲，多謝我哋3位講者。